傾開偈啦，係啊，去到香港啲油都幾貴喎，係啊都幾貴嘅，30蚊一升咯。佢話30蚊，我哋都係3蚊喎。喂，台幣其實開停停一定唔會夠順住行咁慳啲。因為你每次個 momentum 你都要重新推動佢啊嘛。我又唔同意啊。嗱，又要視乎究竟個 engine 嘅 tuning 啦，係容易入屋嘅樣咯。係啊，但係就唔係哇咁，即係我啲咯。唔係哇，喂都唔會，即係唔會係我種咯。話佢係廉價少少嘅車，喺今時今日嘅標準咧，我又唔敢話佢好平。行咗26.4公里，咦？平均油好低喎，4.7。似乎越嚟越多牌子嚟呢啲 hybrid 啊 ，plug-in hybrid， 好似而家呢一部 MG 嘅車2ZS HEV， 大家都可能有印象 MG 係有出過 ZS 啊，咁之前嗰部係電動車，係啊，咁而家呢個係其實新一代嚟嘅，咁就翻咗部 HEV hybrid 先喎，但係搞清楚唔係插電混能啊，不是 plug-in 嘅 hybrid 啊，係普通嘅 full hybrid。唔通即係大家都擔心冇咗1換1將會？可能早着先機啩，會唔會有人睇通咗1換1越嚟越唔值錢咧？咁就開始大家會玩翻啲 hybrid 嘢咧。嗱，提翻大家啦，1換1應該係去到下年嘅3月31號，係就應該要 renew 呢個 policy 嘅，唔知係 renew 啊定係 cancel 啦？我諗唔知啊，真係唔知。不過根據以往嘅經驗，其實都 renew 過啦。係，咁就係可能會繼續有電動車嘅減碼啦。係啦，即係減碼啦。係啦，唔係加碼。冇再扣咁多稅啦。咁到時變相電動車就個價錢應該理論上啊，係會高翻少少嘅。係啦。咁我哋今次試呢部 MG ZS HEV 咧，先唔計啦 ，hybrid 啦。其實依家呢個時代，大家揀 hybrid 嘅用意都好明顯啦，就係想慳翻啲油錢。係啊。話説都成接近30蚊一升。30蚊啊，大佬！我前排撞到啲台灣嘅 media， 係啊，咁傾開偈啦，係啊，去到香港啲油都幾貴喎，係啊，都幾貴嘅，30蚊一升咯。佢話30蚊，我哋都係3蚊喎。喂，台幣玩嘢啊嘛？邊個嚟㗎？我識唔識㗎？你識？我中佢先。咁我話係啊，香港蟬聯全球油價冠軍多年㗎啦，真係得人驚啊！真係國際之都啊嘛。確實係可怕嘅，而家啲油價。咁所以 hybrid 車其實就可以令大家心理上或者真係實際使用上個荷包舒服啲嘅。不過呢個 hybrid 咧係有啲唔同嘅。係，其實簡單嚟講咧，佢係既有並聯，亦有串聯，仲有一個3速波箱。係啦，3速波箱呢樣就比較新穎啦。MG 聲稱佢哋獨創嘅，專係 for 呢套 hybrid 而用嘅3速波箱嚟。其實咧有波箱就唔係獨創嘅。係 hybrid 嚟講，譬如 Lexus，我啲後驅我哋之前介紹過 IS，都係有一個幾級嘅波箱嘅。係冇錯。再加上上次我哋試 Ion，我部 E9都有2級嘅波箱，都有2隻波嘅。但係呢個就先進啲，或者複雜啲，就3級波箱。但係你睇幅結構圖，佢唔算好複雜嘅。佢就一個 engine 啦，然後就一套齒輪喺入邊。我諗嗰度5至6隻度啦，咁佢做3個變速，然後就搭落去摩打generator，咁一組嘢個結構基本上都算抗平嘅。大家先搞清楚先，其實譬如豐田一套 hybrid 咧，佢用行星齒咧都係一種變速嘅方法嚟嘅。不過行星齒嘅聰明之處就係佢可以無斷咁樣，即係好似無間斷咁樣做緊嘢嘅。但係其實佢都係變緊速嘅。冇錯。咁呢個就真係用緊一啲傳統嘅 gear 喺度，有俾一啲實淨嘅比例嘅。但係今日你揸感唔感覺到個 gear 喐啊？老實講，如果我哋而家咁樣喺市區行嚟行去正常速度咧，你就唔係太 feel 到有轉波個感覺嘅。咁如果我哋例如頭先試車啦，我哋試下踩快少少啦，咁 engine 就上去啦。其實咧，去到某個位就會有一下 upshift 嘅感覺。係啊，你其實都望到個轉速，佢有個轉速錶噶嘛。雖然係 digital 啦，都會即刻跌翻落去，轉咗另一隻波嘅。但係連續可能我唔知佢咪叫1、2、3波啦，1、2、3波咁轉嗰個感覺就唔明顯。大概可能轉咗1次到啦咁樣。
點解要咁做咧？件事咁複雜嘅，點解搞到？哦，兩個字講完啊，效率係啦，證明佢嘅效率有幾高咧？我哋其實係 reset 咗個油耗。咁我哋今日兜個大圈啦，試下行 highway，一陣入市區，即管睇下我哋做一個簡單嘅油耗測試，佢做到嘅數字係幾多啦？大家睇到最尾，我哋就其實我哋都唔知嘅。我哋呢一刻未知，呢一刻都未知嘅。但係官方嘅數字大家可以參考下。5.1升每100公里，咁即係換算翻日本車嗰種計法啦，大概19.8左右，19.8公里啦每升油，30蚊一升油，我當你有折扣啦。而家我見有啲都減到10蚊8蚊嘅，所以 around 過1.2係可以行到1公里嘅。如果佢做到5.1啦，咁頭先講到效率啦，其實同好多嘅 hybrid 車都差唔多噶啦，佢都係用 Atkinson Cycle 嘅引擎，呢部咧就1500幾嘅啫，所以排費就落翻最低個級嘅。同級所謂同級啦，有個對手嘅，佢哋假想嘅對手就係豐田嘅 Corolla Cross，嗰部你試過啊？我冇試過，嗰部就行2000幾嘅，係啊，排費要1萬蚊嘅都要。我唔使啩，唔使就7000幾。死啦！我都唔知點。好明顯排費唔係你自己交，其實都唔平喎，7000幾蚊一年。都係嘅。我哋買架 Project Car 幾萬蚊，哇！交7000幾蚊排費嗰下，係咯，個比例好誇張。我都有啲尺㗎。啊！大家睇咗我哋 Project Car 條片未啊？睇下啦，我哋陸陸續續會有啲 project 真係走出嚟。不如就對比一下啦。呢套 drivetrain 同你上次揸 Corolla Cross 結構上嘅分別，我哋頭先講過啦。用起上嚟操作上、感覺上嘅分別，你又覺得喺邊咧？如果係純電嗰個操作咧，其實好相近嘅。但係佢有一個特點咧，就係同佢咁複雜嘅設計有關係啦，有波箱有關係啦。就係佢個加速率係好高喎，加速度好快喎。engine 一着咗，即係需要 engine 去幫手啦。油電一齊混合發力嘅時候，我都覺得 engine 嗰度力係經過呢套波箱幾實在嘅。踩落去直頭係有一種少少嘅推背感，係豐田嗰套係冇嘅。豐田嗰套係要個行星齒做一輪嘢都會快嘅，一路快落去嘅。咁但係就冇咗下，好似我哋 downshift 嗰種少少推背感嗰種感覺咯。其實數字上咧，總輸出就同 Corolla Cross 係好接近嘅。大家都係190幾匹。綜合嗰個啊嘛。係啦，總輸出嚟嘅。但係扭力就唔同喎。扭力呢部會大啲喎。 460幾喎 NM。咁高。係啊，460幾，大家知唔知道係咩車先有啊？我知。直5嘅 Audi 中啊 RS 嗰啲啦，俾多部大家加埋 bonus 獎，仲有冇？仲有冇啊？哇400幾，Cayman 嗰啲啦，我諗係咪啊？咁我又唔知啊，但係我知道嘅係 M2 咯。哦，寶馬 3.0 Turbo 嗰副咯。講到咁大好驚啊，好大。嗱，講真，踩出嚟冇嗰種力。係啊，唔係有種力嚟嘅，因為佢係摩打本身都佔到好重比例個扭力，咁佢就將摩打 engine 個扭力加埋一齊。咁但係始終摩打個力一嚟就有啊嘛。係。咁所以起圍啊，一啲中段加速，例如而家我行緊highway 70度，我想即刻再加速咧，第一道力都會湧到出嚟嘅。有電嗰種力啊？係啊，持久性就未必，但係佢起碼第一下你需要可能飆一飆或者抽一抽頭避一避嘢，佢係俾多一道力嚟。都幾爽喎！頭先你有下加速都可以啊，係。喂，再嚟一嘢啊！係第一下咯，係第一下咯，啊！嗱，太快佢就會叫你嘟嘟。其實佢個摩打嘅扭力已經比引擎嘅扭力大咗1倍㗎啦。係，摩打大好多嘅。但係摩打嘅馬力咧就只係大引擎幾十%啦。咁你睇得出其實佢嗰個摩打嘅轉速唔會好高，就唔係追求嗰種持久咁用摩打嘅力去推架車。講到尾夠電，其實得1度幾嘅啫。係1.8幾度，咁其實真係唔係好高嘅。但係正常嘅 full hybrid 車都係呢個水平度啦。豐田嗰類都係大概，或者 e-power 都係大概1點幾度。差唔多。但係嗱，行 highway 咧，我而家係跟住啲車流行啊，670咁樣，其實都幾長時間係着住電嘅。依家一路都冇轉速 ，engine 係熄咗嘅。咁所以真係去用電去做翻嗰個油耗效率出嚟，我覺得個表現同我哋平時試開嘅 full hybrid 咧都接近嘅。接近嘅。咁可以俾個數字大家參考下，呢部車嘅0至100係8.7秒。哦 ，OK。
咁我哋剛才講力係有喺度嘅，咁但係當然佢唔係一啲好高速嘅車啦。8.7秒就係正常水平嘅中型 SUV 仔咯。佢真係全速嘅時候，又轉 Sport Mode 嘅時候，引擎同電係一齊俾力碌嘅。所以就同大家可能喺接觸過啲日產嘅 e-Power 唔同。係日產就純用摩打。Honda 就 cruising 嘅時候有一隻 gear 用 engine，咁豐田就係一種混合式嘅比較多。咁呢個係如果你講動力嗰個派送咧，就比較接近豐田嗰種。比較接近係啦。嗱，譬如你過呢啲貨車咧，係啊，即係突然間加速嗰種力係快啲嘅，要篤一篤有少少電車 feel 嘅。係啊，同埋佢有啲特性都似電車嘅，例如 hybrid 車好少有得教嘅 regen。佢都可以教嘅，係喎，即係嚟揸豐田冇得教噶嘛，用腳咯，係啊，用自己腳啦，你隻腳做 regen， 咁佢係有3級 regen 可以揀，但係佢嘅 regen 唔係個差別話大得好緊要嘅，係啊，即係接近嘅3級都，係啊，即係你唔好當 one pedal 咁用咯。我哋入埋嚟呢啲市區塞下就可以睇到個油。哇！塞車係呢啲 hybrid 嘅強項嚟㗎喎，好就佢喎。但係呢個有一個叫咩咧？有個謬誤啊！我睇過一個留言就話：你哋試又唔試塞車啲電車或者 hybrid 車塞車嘅時候先最慳油噶嘛？嗱，我覺得佢個講法啱嘅，但係佢講嗰個講法咧係一個 relative 嘅講法，即係對比汽油車。係對比汽油車。喺呢啲情況下，hybrid 車或者電車咧就慳油啦。咁係啱嘅，但係係咪塞車嗰一刻比起佢行嘅 hybrid 嗰一刻慳油咧？唔係嘅。大家明唔明我講緊嗰個 concept 啊？我都唔明，你都再講。我再講嗱，hybrid 車同汽油車一齊塞車 ，hybrid 車係特別慳油嘅。係 ，OK，hybrid 車喺塞車嘅地方，同埋 hybrid 車係一個中速嘅 cruising， 其實中速 cruising 係慳油啲嘅。明唔明嗰個 concept 啊？係啦，其實視乎你嗰所中速個範圍係幾多啦。係啦，即係我可能行70啦，係慳油嘅。咁我一定比開開停停慳油啲嘅。只不過如果大家都要開開停停嘅時候，佢就會比汽油車出色好多咁解。不過呢個裏邊都有一個我唔同意嘅地方嘅。係，就係因為如果好似呢一架 MG 嘅情況咧，佢個電個 power 係比較好嘅。咁嘅話，其實佢慢速經常都真係用緊電咧，佢都係慳油嘅。我又唔同意。咦，辯論比賽啊！電都係 energy 嚟嘅，當你冇電嘅時候就用油啦，係咪？咁即係話，其實慳唔慳電啊？開開停停，其實開開停停一定唔會夠順住行咁慳電。因為你每次個 momentum 你都要重新推動佢啊嘛。我又唔同意啊！嗱，又要視乎究竟個 engine 嘅 tuning 啦。OK， 即係譬如呢架係行 Atkinson Cycle， 即係擺到明係慳油嘅 set up 嚟㗎啦。係。再加上你睇下個轉速表咧，其實你死踩爛踩去，其實都係得我2-3千、3-4千轉。即係換言之，佢已經將呢副引擎係調校到係淨係做一啲工作係主力係做發電嘅，充電為主嘅。咁當然佢都可以俾力個轆啦。咁但係俾力個轆嘅責任咧，似乎係多啲擠咗喺個摩打，或者如果引擎要俾好多力個轆嘅時候咧，又靠個波箱去再做多少少嘢。不過咁啦，其實我哋都做緊呢個 testing 嘅，陣間就知道結果啦。係冇錯。所以呢個辯論係冇結果嘅，暫時。為咗令到呢個油耗最後公平啲啦，或者個平均值高啲啦，我決定到你揸，剩翻個半俾你揸。我哋入大連排度塞車。唔係啩？梗係啦，有排都翻唔到去喎。唔會，呢個時間 OK。其實試咗幾部 MG 咧，我覺得佢哋啲車揸出嚟嗰個 feel 啊，有少少似福士，我覺得。即係幾聽話嘅啲車，油門腳踏軚盤都自然嘅，好容易 predictable 嘅。你話佢係好高水準嘅車，又未必，但係成件事係自然舒服嘅，質素唔低嘅。起碼坐張凳就已經感覺到係有啲歐洲車 feel 啦，係即係歐洲嘅佢哋福士算唔算叫平民車？大眾化嘅車啦，係有啲嗰種感覺嘅。MG 啲車係硬身啲嘅，你得，同埋個形狀係清晰啲嘅，係啊，唔會一嚿嚿坐到唔知邊嚿咁樣，係有啲似福士嗰啲設計嘅。
係成個取態啊，做出嚟嘅感覺，我覺得有少少類似嘅。Even 佢連個外形都係嘅，即係佢又唔會太高調，唔會太誇張，咁就做少少比較低調啲嘅設計啦，簡單少少啦，或者咁講啦，係容易入屋嘅樣咯。係啊，但係就唔係哇咁，即係我啲咯。唔係哇，喂都唔會，即係唔會係我種咯。咁所以我覺得整體嚟講係幾適合一啲踏實型嘅人嘅。即係我就係想揾一部交通工具啊，fulfill 到我嘅要求。咁可能去買 hybrid 嘅，佢係想慳油。要翻中型 SUV 呢部4.4米多啲啦。咁啊有個正常嘅5人空間咁樣。咁其實你睇翻佢成個車廂空間係typical 嘅 SUV 嗰種形狀，即係唔係做車尾，唔係做矮玻璃。咁正常有個大天窗，有塊簾。後座一個舒適嘅空間啦，我覺得都算。佢後座唔算好大嘅，其實，即係你可以幻想係 Tiguan 嗰類咁。類似咯，係啦。我咁個 size 咯，即係正正常常嘅 size，唔係電動車嗰種賣大包嘅 size 咯，係啦。咁有個正常嘅尾箱啊嘛。我頭先都裝過佢嘅尾箱嘅，佢嚿電因為細咧，唔係好影響到個尾箱嘅空間。咁佢嚿電就好似一般嘅豐田車咁，其實2 維他奶咯。係咯，其實擠咗喺後座嘅椅底嘅。因為你見到佢有個通風口，就知道係嗰個散熱嘅地方嚟㗎啦。咁而坐落嘅感覺咧，例如我哋頭先聽到胎噪比較大。胎噪比較大嘅。加上今日我哋頭先喺汀九嗰邊試咧，今日風大，咁啲風聲入車廂，當你有翻咁上下速度，可能70零嘅時候，都會明顯少少。但係整體個 ride 嘅感覺咧，我覺得都幾中性嘅。佢係舒服啦，唔係太硬，個行程係有喺度嘅。佢頭行麥花臣啦，尾又行 Torsion Beam 啦，咁我覺得 overall 出嚟嘅 ride，我自己覺得合格嘅。其實我哋習慣咗呢種 ride 㗎啦，因為呢種係好歐洲式嘅，特別係德國式嗰種。呢架就更加係明顯就係個避震機好似有兩段嗰種咁嘅感覺。即係嗱，你行呢啲坑渠位咧，你覺得幾實正喎，唔錯喎。咁但係如果你係換轉係日本車或者係國內普遍自己自主品牌嘅車，係啦，就會腍多少少嘅。但係佢快起上嚟咧，佢又撐得住喎。有適當嘅支撐力嘅，佢有行程，但係行到咁上下去就會定咗喺度。係啦，所以你話快起上嚟，佢係穩定嘅，就唔會浮下浮下、啷下啷下嗰種感覺嘅。呢種又係好德國入屋式嗰種咁嘅懸掛嚟嘅。係，我覺得佢應付一啲起伏比較大嘅路面咧，處理得幾好。例如啲坑渠蓋啊、啲路駁位。咁但係一啲比較密集少少嘅累進咧，嗰個 damper 佢做到嘅功夫可能可以再好啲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呢個都係視乎成本啦，即係始終佢唔係一架貴架車，唔會用啲好靚嘅 damper。係，又或者條胎再好少少，係啦，都得。咁佢亦都可以減到呢啲震盪。係，而家佢係跟翻套，我相信係啲慳油胎啦，街頭啦，係咯。但係話佢係廉價少少嘅車，喺今時今日嘅標準咧，我又唔敢話佢好平。嗱，佢都賣25萬有找嘅，24萬尾啦。係啊。咁其實本身係唔貴嘅，即係以 hybrid 嘅4.4米中型嘅 SUV。係。你Corolla Cross 都3字頭啦，但係 MG 又會有啲好平嘅嘢，即係ZS 大家都 ZS 啦，上一代嘅電動版，前排係賣緊15.9萬咁樣，所以都係你會有啲掙扎嘅。係呢個係全新一代，佢係新車。hybrid 嘅，同埋一部上一代嘅電動，都爭10萬嘅喎，差唔多。其實你計落咪同稅差唔多咯，係稅嘅問題咯。因為嗰部唔使1換1，直接減俾你。其實 hybrid 嚟講咧，20萬頭、20萬中咧都算係平嘅 hybrid。係。只不過大家已經習慣咗，電車都有10幾萬喎。係啊。即係大家個價值已經唔同晒啦。係，即係我哋嗰次試 BZ3X， 我話喂，平過架 Sienna hybrid 喎。係咯。咁 Sienna hybrid 其實2字頭係唔貴噶嘛。係啊，所以正因為咁樣，因為稅嘅問題咧，呢架車其實個設備唔算話真係。你當電車咁去數佢嘅，要有嘅都有啦。中間有個大嘅 mon， 下邊仲有一排你最中意嘅實體掣啦。其實我都中意嘅，易感啊嘛，大粒咁樣。咁 mon 入邊你可以用 Apple CarPlay 啦，雕版都幾靚嘅，入邊嘅畫面啊、顏色啊都算精美嘅。但係譬如電動燈咁咪得呢張先有啦，你先有咯。係啦，你有發熱咁啊冇通風噶啦。係啦，無線充電佢都冇嘅，咁佢都冇嘅插線咯，係啊。所以我覺得以今日嘅 standard 佢嘅設備係 fulfill 咗一啲
basic 嘅要求。係啦，又未至於特別誇張嘅。咁 anyway，我覺得今時今日會揀 hybrid 車嘅人，佢一定係有一啲理由嘅，因為電動車太平。咁佢都唔揀咧，佢一定係我可能真係差唔到電。咁清醒啊？係啊，又或者充電對於佢嚟講係好麻煩嘅。係，所以佢一定有啲理由先會揀 hybrid 車啦。佢亦都有啲理由揀 hybrid 係因為佢亦都想慳到有錢啊嘛。咁所以我覺得針對嗰個族群係幾明確嘅。同埋有一個特點就係因為頭先我哋所講嘅，佢有波箱咧。如果譬如你去大陸行緊，即係好多路都係130嘅。咁其實呢架車咧喺嗰個提速方面係爽快啲嘅。係成個感覺。係。甚至你再上130或以上都係容易啲嘅個感覺。咁就好符合歐洲嘅要求。點解呢架車會喺歐洲賣得唔錯咧？就係我一嘢踩上去就係都係我要嘅845速度啊咁樣。我要跟到個車流。係啊，咁如果你換轉係譬如 let's say 係豐田嗰種或者係 e-power，咁你真係要等嘅。同埋你踩得好似好無情咁啊，對個油門，即係死都唔放嗰種嚟嘅。咁呢架就輕鬆，係啊，呢架輕鬆啲啦啊。喂，我哋玩咗成日咧，而家個入油嗰個里程咧，即係下一次入油里程咧，仲有600喎，616喎。如果你照計啦，跟去官方嗰個油耗去計，5.1啊嘛，5.1行100公里，佢油缸有41升，85中40，咁即係話都可以行到挨住800公里喎，挨住啊！OK， 當然啦，你要做到5.1啦。我哋一陣翻到去睇下我哋咁樣行咗幾廿公里，有冇做到呢個數字啊？最尾啦，俾你嘥少少油，真係踩高少轉數，俾大家聽下啦。着計啦，係啊，諗翻落去啦，係啊，諗翻落去，up shift 咗一下，高速嘅時候再踩多嘢。聲音嘅音質都係 Atkinson Cycle 嗰種，係啊，即係比較好似粗魯啲嘅，係好單一同好悶嗰種咁嘅聲。但係我覺得把聲已經唔算太入車廂，係，即係都還好㗎啦。好啦，俾你最尾嘥咗啲油，我哋即管睇下個油耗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真係睇下行咗幾多公里先。其實我哋做咗2個嘅，一個就係今朝一早出發。我哋睇咗依家嗰個先啦，依家呢個先，啱呢一轉，行咗26.4公里，咦？平均油耗好低喎，4.7，即係低於官方啊，暫時呢個。咁全日咧？全日我哋玩咗咁多個鐘，差唔多5個鐘，差唔多5個鐘，105公里，都有6喎，都有6喎 ，OK 喎。計埋中間停喺度影相啊，其實停咗好耐，停咗個幾鐘我哋。都 OK 嘅，即係架車係冇熄過嘅。大家留言講下，其實呢個實際嘅測試啊，咁大家滿唔滿意咧？不過好多高人實話，我4星都得啦。好啦，今日我哋試呢個 MG 就到此為止啦。冇錯，係啦，咁就記得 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 啦。係撳鐘，comment like share，同埋多謝我哋會員嘅朋友。仲有 Facebook IG 啊。OK，拜拜。